常年期第8週星期四，恭讀伯多祿前書。親愛的弟兄們，你們應如初生的嬰兒，貪求屬靈性的純奶，為使你們靠着它生長，以致得救。何況你們已嘗到了主是何等的甘飴，你們接近了他，即接近了那為人所擯棄，但為天主所精選、所尊重的活石。你們也就成了活石，建成一座屬神的殿宇，成為一班聖潔的司祭，以奉獻因耶穌基督而中悅天主的屬神的祭品。至於你們卻是特選的種族，皇家的司祭，聖潔的國民，屬於主的民族，為叫你們宣揚那由黑暗中召叫你們進入他奇妙之光者的榮耀。你們從前不是天主的人民，如今卻是天主的人民；從前沒有蒙受愛憐，如今卻蒙受了愛憐。親愛的，我勸你們作僑民和作旅客的，應戒絕與靈魂作戰的肉慾，在外教人中要常保持良好的品行，好使那些誹謗你們為作惡者的人，因見到你們的善行，而在主眷顧的日子歸光榮於天主。上主的話。弟兄姊妹，喺今日嘅聖經裏邊呢，用咗一個好特別嘅比喻，一種嘅象徵吓，話呢，你們應如初生的嬰兒，貪求屬靈性的純奶，為使你們靠着它生長，以致得救。何況你們已嘗到了主是何等的甘飴。呢兩節嘅聖經裏邊話俾我哋聽呢，我哋都好似初生嘅嬰兒一樣。嬰兒咩呢？唔係食飯嘅，嬰兒係食奶嘅。所以聖經形容嗰種係屬靈性的純奶。嬰兒靠住呢啲奶呢，就不斷嘅成長生長。同樣，我哋今日基督徒都需要追求呢個屬靈性嘅純奶。呢個奶係滋養我哋靈性嘅生命，讓我哋成長，甚至係帶領我哋能夠得救。而呢個奶嘅味道係點呢？今日聖經話呢，主是何等的甘飴。我哋諗翻喺我哋信仰生活中，我哋有冇飲過呢啲屬靈嘅純奶呢？而呢啲嘅奶又係啲乜嘢呢？而一啲奶嘅味道係咪甘飴嘅呢？我諗如果我哋作為一個好誠實嘅基督徒呢，我哋思考一個咁簡單嘅問題呢，好可能得出嘅答案呢，令我哋自己好震驚都未定。第一，我哋有冇呢一份好似嬰兒一樣渴慕呢個屬靈嘅純奶呢一個嘅心呢？而第二，我哋點樣可以獲得呢一個純奶呢？我哋有冇積極嘅去尋求去飲呢啲純奶嘅機會呢？而我哋反思翻我哋靈性生命，我哋有冇成長呢？或者咁講，可以倒翻轉頭講嘅，如果我哋發覺自己嘅靈性冇乜點成長嘅話呢，係咪我哋好缺乏呢啲屬靈嘅純奶呢？所以呢啲都係好有意思嘅一啲嘅反省。而如果呢個係一個屬靈嘅靈奶呢，我哋應該感到甘飴。我哋對上主嘅話，對聖神喺我哋生命當中嘅作為，我哋係咪真係覺得甘飴呢？定係有時我哋都好唔耐煩？我哋對於念經，我哋唔耐煩；對於讀聖經，我哋唔耐煩；我哋聽道理唔耐煩。對於祈禱，我哋唔耐煩。我哋今日已經冇咗一個渴慕嘅心，我哋需要求主幫助我哋，借住呢節嘅聖經俾我哋嘅挑戰同埋激勵咧，
我哋重新嘅去立志，我哋好好咧，求主俾我哋有一份渴慕佢嘅心。嗱，今日聖經裏邊跟住講到咧，好有意思啊，話咧我哋接近天主，就接近嗰位被人哋去摒棄嘅嗰位嘅耶穌基督。呢位嘅天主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嘅活石。當我哋能夠接近耶穌基督嘅時候，我哋都能夠成為活石，去建造呢個屬神嘅殿宇。因為我哋係一班聖潔嘅司祭。呢個我記得我都分享過好多次啦，關於呢一個活石。我哋今日係咪呢個嘅活石咧？聖經用呢個詞語咧係好生動嘅，係活石。石頭何來會係活嘅呢？石頭我哋每一個人都見過，但呢個石頭有生命嘅咩？或者話呢個石頭係活嘅咩？但係聖經呢一個嘅意象咧，俾我哋睇得好清楚，呢嚿嘅石係活嘅，呢嚿嘅石存在係為建造呢個屬神嘅一個嘅殿宇，而呢嚿石係有生命。如果我哋今日形容我哋自己，我哋可唔可以話我哋係一個活石呢？最簡單嘅，我哋想知道係唔係，我哋去感受下我哋嘅心就知啦。感受下我哋嘅心神，我哋嘅心神有冇一份嘅生命力呢？有冇一份嘅動力呢？如果我哋個心神都冇咗呢份嘅動力，呢份嘅生命力呢，我哋只係一個普通嘅石頭。我哋需要成為一個活石，當所有嘅活石聚埋一齊，建造呢個屬神嘅殿宇咧，呢個殿呢就顯得好輝煌，呢個殿呢就能夠光榮到天主，呢個殿呢就能夠喺呢個地上呢成為一個天主祝福人嘅一個嘅標記。跟住今日嘅聖經後面話到，至於你們，你哋係特選嘅種族，皇家嘅司祭，聖潔嘅國民，屬於主嘅民族。所以呢度聖經裏邊講到我哋有幾個唔同嘅身份，我哋係特選嘅，天主揀選咗我哋，我哋都係司祭嚟嘅。呢個司祭係親近主嘅，呢個司祭係常常帶住祈禱嘅，呢個司祭係要將其他嘅人帶到天主嘅面前。我哋聖潔嘅國民，我哋仲有冇一啲嘅罪喺我哋嘅心中、生命中纏繞我哋嘅？我哋有冇好好嘅處理呢啲罪對我哋嘅影響呢？有冇驅走呢啲生命裏邊嘅一啲嘅黑暗呢？所以呢個都係我哋今日所面對嘅聖言俾我哋嘅挑戰。到最後聖經講到呢，聖經咧鼓勵我哋作僑民、作旅客嘅，應該戒絕與靈魂作戰嘅一啲嘅私慾，並且咧喺外教人中咧堅持有良好嘅品行。對於呢嗰啲誹謗我哋話我哋係壞人嘅人呢，要佢哋見到我哋嘅善行。全部都係唔容易做得到嘅。所以第一，我哋要戒絕一啲嘅私慾；第二，我哋要保持良好嘅品行；第三咧我哋要有善行咧喺我哋生活中咧能夠顯露出嚟。讓我哋一齊祈禱。天主，我哋感謝你，因為你嘅話係寶貴嘅。當我哋每一次去讀上主嘅聖言嘅時候咧，我哋個心咧能夠得着安慰，同埋你嘅話語咧不斷嘅去提升我哋對你嘅愛，亦都你嘅話咧去幫助我哋能夠有力量咧去抵擋魔鬼嘅誘惑。求你借住今日嘅聖經，再一次嘅去光照我哋，讓我哋能夠常存一份喜樂嘅心，能夠得勝魔鬼，並且咧願意棄絕罪惡。以上所求係因主耶穌基督之名，阿們。